咁咧如果同大家總結一下大家表現嘅話，有幾點想同大家分享啊。第一，我哋講嘢要有畫面感。咩叫畫面感咧？我哋看似呢度係一個舞台，但係呢個係可能係一個沙灘。第二咧，講嘢有連結，即係話咧，你去描述一個沙灘嘅時候，跟住再帶出一首詩，咁你開場白同埋嗰首詩個連結係如何咧？第三，我哋要有個訊息，咁所以有畫面感，有連結，同埋一個訊息。咁啊，大家大概咧知道我想表達啲乜㗎啦。咁跟住落嚟咧，我想講一個小故事，就關於我同埋我兩個小朋友嘅。咁啊，都各位父母都可以細心去到了解下呢個故事咧嘅訊息係想帶出啲乜嘢嘢。我都有兩個小朋友啦，大嘅咧就中二，細嘅咧就小五。同大家即係作為父母都一樣，都係操嘢同埋操嘢係嘛？操跑步、拉筋、練琴。咁咧話説咧，我大女咧最近咧就參加咗個獨木舟嘅1年挑戰。咁啊，你有你挑戰，我有我咧就喺屋企咧就喺度即係等你嘅進步嘅成長嘅一個報告啦。突然之間有一日要參加親子獨木舟，哇大鑊！190磅玩親子獨木舟，好啦咁我玩啦。咁玩嘅時候咧，咁我哋喺西貢裏邊咧就環島再環島。咁我哋話晒都係運動員啊嘛，係嘛？咁啊啲家長呢度行，啲親子呢度行，我個小朋友每一個島都係接近包尾。喂，唔係話又包尾？喂，唔係話又包尾？快啲啦！咁我開始有少少怪責小朋友嘅感覺。咁完咗之後，當然一個好愉快嘅體驗啦，係嘛？話晒都係親子啊嘛。完咗呢個活動，我覺得咧都係想自己都即係大人都係貪玩啊嘛。我就報咗一個獨木舟1星章嘅一個體驗。咁我走去玩呢個獨木舟啦，喺個海裏邊轉圈再轉圈。咩叫轉圈啊？轉圈即係唔喐咁樣，行完呢邊又兜翻嗰邊，行完呢邊又兜翻嗰邊。完咗之後咧，咁我話晒呢個頭先講下190磅嘅體重咧，一去咗呢個獨木舟嘅時候咧，即係其實背脊痛啦，又頂住啦。其實咧我咧就發現我身形咧就唔係好適合玩獨木舟啊。完咗之後翻到屋企，我自己喺度諗，我當初係咪怪責咗我小朋友咧？原來包尾唔係你嘅問題，可能係我嘅問題。翻到屋企食飯啦，兩個小朋友就話：喂，獨木舟玩成點樣啊？佢哋關心我嘅體驗啊，關心我嘅進步啊。我覺得咧被呢個關懷嘅感覺。完咗呢個活動之後，我覺得咧，我係隔空俾我兩個小朋友咧鼓勵咗我。究竟今日係小朋友比賽定係你哋比賽咧？小朋友又俾咗啲咩嘅課程你咧？去到最後，我想咧即係大家一齊唱一首歌啊！唔知有冇聽過《沒有翅膀的天使》啊？劉德華唱定係姜濤唱㗎？嗱都唔緊要，嗰個歌詞都好簡單嘅啫，就係飛我伴你飛，家我為你起，高低也與你一起。OK 嘛係嘛？如果唱到你嘅時候咧，唔該你可以指住你嘅小朋友或者你嘅家長。OK 嘛？咁我哋一剔過就入嗰個歌詞啦。OK， 好嚟咯，1、2、3，飛我伴你飛，家我為你起，高低也與你一起，僅此給你。好，咁我哋趁呢個機會咧，鼓勵各家長們都可以透過小朋友作為你哋嘅導師。嗱，下次咧你哋就參加你哋嘅比賽㗎啦。咁我哋預祝各位家長們咧成為最好嘅學生。咁我哋鼓勵家長咯，咁啊交翻俾主持。好，多謝。